十郎又有好消息啦！香港工業原料商會有限公司捐出10萬元。我都有好消息啊，就係譚錦球總理咧，亦都係捐出30萬喎！哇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！有主席呼籲真係唔同㗎，所以我咧喺呢度亦都準備咗個靚女為我哋表演喎。我冇準備到表演，我得個靚字嘅啫噃。預咗你冇㗎啦。因為我唔係靚女，我都知你咁講啦。不過我就準備咗個超級靚女嚟幫我哋表演嘅，佢就係黎姿。Hello，Gigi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Gigi，準備為我哋表演啲乜嘢嘢咧？書法。書法啊！哇，真係有內涵啊！呢啲係啊，我知道咧，戲劇世家嚟㗎嘛，原來仲係識得書法添。犀利犀利！嗱，咁佢今次咧嘅書法咧，就其實係同我哋一哇，係原來係倒吊㗎。哇！你叫我平地寫都已經好難度高，仲要倒吊嚟嘅。係，小心下，慢慢。嗱，咁而家睇到有個千秋架啦，其實 Gigi 咧今次個特色咧就係要倒吊住啦，咁樣跟住再寫呢個呼籲嘅字喺度嘅。係。咁阿 Gigi，其實你而家講唔講到嘢㗎？都可以。而家都仲增加佢個難度。係咩？都係喎，同佢講多幾句好喎嚇。哇！真係好震下喎。都有啲困難，因為嗰個威亞係即係喐緊，我要用隻手撐住先至可以。其實本身上身都喺度震下咁。係，所以我隻手要好用力咁樣撐住，但係另外一隻手就好柔軟咁樣寫緊個大字。哇！犀利啊！嗱 ，Gigi 而家呢種方法咧，就係吊筆提碗啊，就難度又高啲嘅喎。如果喺書法嚟講嚇，因為佢隻手如果一落筆錯咗就冇得補救。隻手個力啊，冇得借喺個台度按住喺個台度借到力，所以變咗係真係個難度啊，絕對有喺度。咦，咁啊見到咧已經寫咗呢度係善款齊嚟。黎係你嗰個黎嚟㗎喎，係你嘅姓嚟㗎喎，善款齊嚟，輕盈真係冇得講。好嘢喎 Gigi 啊！俾大家睇睇下先啊！咁啊，係咪完成咗你個創舉㗎啦？梗係唔係咁簡單啦，其實唔係嘅，仲有另外一邊嘅就下款嘅。嗱，俾大家睇睇先。善款齊嚟。好，嗱，咁我哋而家睇睇。跟住呢一個又點樣增加呢個難度咧 ，Gigi？係反寫字，但係我要倒吊。哇！係倒吊加埋反寫。喂，我完全唔明佢講乜喎。唔係，咁你喺嗱，你去佢嗰個位睇睇就明㗎啦。陣你都倒吊埋上去，小維，不如你咁你一齊睇就知㗎。其實咧，佢個難度就係倒吊住啦，跟住再要反寫翻啦，即係每個係講嗰啲筆畫咪調轉晒咯，即係左右係筆畫調轉晒。但係呢一個項目咧係經過專人訓練嘅，家庭觀眾咧千祈唔好學㗎啦嚇。嗱，呢一個不過等陣先，慢慢嚟啊。咁你咪要就翻啊 Gigi 佢而家吊起咗個高度。真係下晝咧，Gigi 即係彩排嘅時候講咧，佢話其實難度係在於你倒吊咗個人之後，仲要反寫嗰個字。咪就係咯。即係我哋喺前邊咧，觀眾朋友所睇到嘅咧就係正嗰個字。啱啊。但係佢喺後邊咧就要調轉。喺佢個角度咪調轉晒咯。調轉晒嚟寫嘅。咁同埋你唔好唔記得喎，而家啲血一路衝落頭啊，所以好辛苦下㗎。即係鴻運當頭係咪？嗱 Gigi 咧今日佢寫嗰啲字咧就係書法體系中嘅隸書啦，咁隸書講求嘅咧就係要穩重嘅，咁所以寫出嚟嗰啲字你睇到咧就比較係橫啲啦，同埋有方角嘅，嚇落筆咧亦都係以厚重為最基本嘅原則。嗱而家佢寫緊嘅咧就正話寫咗咧就善款齊嚟啊，咁而家咧就應該係我哋睇到嘅就係一個福字啦，已經係睇好清楚添啊！其實所以你睇到隸書嘅特色係比較四方啲嘅。Gigi睇嚇，向難度挑戰緊啲好複雜嘅字寫喎佢。喂，我覺得佢倒力咧真係啊嚇，唔係落喺隻腳度，因為佢隻腳咧係掛唔到喺個勾上面嘅，咁啊最主要落喺腰咗落喺手就撳住嗰塊板，咁就係咪好高難度？眼都開始慢慢紅嚟啦嚇，小維睇唔睇到？嗱而家慢慢咧要就住咧，又要將佢慢慢升低啦。嚇，咁同埋最緊要咧就係真係倒轉啦，同埋咧係吊住嚟寫。同埋佢攞密嗰個壓力咧都好重要，即係你睇下唔會漏，唔會多㗎喎。嗱，大家俾啲掌聲支持下 Gigi 好唔好啊？嚟，我哋一齊支持下先嚇，仲有少少咧，仲有一個字咧就完成㗎啦。靚女，倒吊都咁靚女嘅。我睇到啦嚇，我已經睇到呢個字形啦，就係知福壽多姿啊！哇，好嘢！好嘢，完成咗。得，慢慢嚟啊，慢慢嚟啊，唔該啊。哇 ，Gigi， 哇，真係眼紅好地啊，真係。係啊。呢啲咪就係見到你就眼紅咯。咪係咯。係。Gigi 出嚟先。OK。
嚟講你而家個正話一路書寫緊嘅時候嗰個感覺點樣㗎？唉，個難度喺邊度？忍住道氣咯嚇，即係要吸住道氣嘅。係嗱，不過我講俾你聽，你嘅作品咧係冇白費到，你睇唔睇得啊？嗱，我哋不如就話支持你讀一讀出嚟先啦。善款齊嚟，福壽多姿。係啊，就係因為呢8個字咧，我哋就有陳文綺慧總理咧，就願意捐出20萬咧嚟求得呢一對對聯。多謝晒陳。亦都等於黎姿簽咗名喎，因為最尾嗰個字就係黎姿啊嘛。係，多謝晒 Gigi。多謝晒 Gigi 啊。好，將以下時間交俾阿唐，唔該晒。好啊，邊處唔該。